全家你講下，講下我要。全家都即係希望你就係今日在座嘅每一位都可以幸福。點會？全家佢係當咗大家都係一家人，所以全家都係一齊。大家一齊開心。OK， 好啦，有冇最近有啲相處之後出完個 trip 有啲鮮為人知，發覺對方嘅嘢了解多咗㗎啦？最少人知就要乾濕分離嘅問題咯。係咩先？平時係睇樓先會有乾濕分離。我同你一樣啊！我諗你係即係冇所謂咁樣。係啊，即係佢對個即係廁所乾濕分離係好緊要嘅。哦，呢個係呢次先知咯。係啊，冇反喎。哦，你就冇所謂嘅。係我冇所謂，冇所謂。你乾濕都冇事嘅。OK。嗱，到底乾濕分離係咩？就大家去領略一下啦。OK， 好嗱，咁講完你哋嗰個團綜，好似英小組都嚟緊。喂，聽講你有睇我哋團綜喎？有。聽講你都有睇喎。聽講你冇睇喎？有咩？第一集講咩？講啊！我哋咩？去咗邊度啊？我哋團綜啊，所以你講下我哋嘅團綜有咩？浸溫泉嗰 part 少少咯，我覺得佢哋。所有團綜都可以睇，你最大洗嘅，相對，其實我哋4個都唔算大洗。佢最多車啊嘛，但佢亦揀多車喎，即係相對。佢哋生活個品味個質素係比較有要求，即係例如飲咖啡咧，佢都好有要求，即係分享。哦。即係平時嗌咖啡是但啦，唔緊要啦，有嗌啦。佢係啱啱都係啱啱先試咗一次啫嘛。係。如果係邊間嘅話，我就淨係要咩啊？就要 cold brew，另一間我就可以 hot milk 嗰啲。你問點解？因為嗰間其他咖啡仲難飲過屋企嗰啲咖啡。我想飲下 Stan 嘅咖啡係點㗎？講出嚟，因為我屋企咖啡好飲啫。有要求咯，爆內幕都有。OK， 唔緊要，好，跟住再問下，問多一題。OK， 唔使估啦。3、2、1，一嘢。講點解？你講點解自己論盡？你哋指我。點解你咁論盡啊？先，你認唔認同先？你認同㗎嘛？先，你認唔認同？認同講啦，所以咪講啦，自己講啦，你認同？點解認同先？啊？你講啦。係啊，我應該係成日最容易唔見嘢嗰個。佢唔見咧，佢有個我哋即係成日做啲團綜嘅，成日都會唔知我聽。成日揾耳機啊！你唔見我10幾個就係佢耳機，佢揾唔見咗，即係唔知自己耳機係邊。但係其實揾個耳機，跟住耳機就佢經常用嗰個手㗎。但耳機嚟講咧 ，Stanley 係唔見耳機嘅次數。有關我哋。佢真係，你講你而家唔見咗幾多個耳機？起碼10個啦，有冇啊？我唔係冇買新㗎咯。係啊，佢差唔多唔見咗10個。你用嗰個唔係過題啊，所以佢佢唔敢用嗰啲無線啊，一定要一嚿嗰啲咧，費事唔見咗一隻。啊，爆個料前幾日啫嘛，姜濤又係兩個都本輪上，本身就走㗎啦，佢話走先啦，即係已經有車落咗去啦。過咗陣，叮當，可唔可以用係佢喎？呢台做咩事啊？攞咗個背囊，即係自己個人走咗，背囊都漏咗你條友。我都試過咁，同佢打波打完佢走晒㗎啦，跟住就喂就翻嚟，成對鞋落低咗，仲要新嘅對鞋。我想問你，你知唔知而家你着翻嚟對鞋，而家你知唔知而家係？你知唔知？係喎，我好似擺喺廁所。係啦，我就係屙完尿出嚟，應該有對鞋。係啊，所以我廁所換衫咧，唔記得攞翻對鞋出去。佢唔知㗎，佢唔知擺入去㗎。佢換衫入面一對鞋擺喺度。OK，好，有認識你多啲。嗱，last 一題，邊一個係最長氣咧？邊個最囉嗦咧？係啦，長氣。好，啱唔啱啊？好，準備3、2、1。追冠軍喎，因為追成日嗌，成日囉嗦，好似好似烏蠅咁樣。但講嘢嚟講咧，密度係伊達幾少，都幾長嘅。我真係冇講嘢。但係一講起上嚟，佢就會 rap 咁啊嘛。你唔係好講嘢。大家拗頭咩？你冇阿 J 講咁多咯。阿 J 多啲嘅，阿 J 多啲嘅。哇！咁你哋兩個加埋一間房度都好嘈。啱啱就係一間房，所以啱啱係咯，所以就唔入去啦。長期隔離房都好嘈，因為我哋 stay 咁就嗌咯，佢成日真係成日嗌。幾短都嗌得。囉嗦。開聲啫係嘛？OK 嘅，但係囉嗦長期都係一種幸福嚟嘅，即係組裏面有個咁嘅成員。OK 啦，好啦。
我覺得唔得啊！演技嚟㗎，演技嚟㗎。我幫手你。上唔到，要企起身係咪？企一企先。上。你咁用力，喂。OK。左右，好嗱，起碼咧轉嗱，而家轉右先，係啦，影咗未？好，跟住中間嘅朋友，OK，跟住左邊嘅朋友，OK。重唔重啊？好，可以落地啦。重唔重啊？重唔重啊？唔使，你應該好輕嘅，簽。係咪喺後台練緊個拋圈圈啊？啱啱入去練。OK，好，歡迎姜濤，我同你傾下偈先。頭先即係之前咧，大家頭先講啲咩？咩啊？頭先佢講啲咩？頭先佢講嗰啲咩？係我哋去咗廁所冇聽唔聽？我我驚講嘅嘢變咗重複。冇講你壞話，冇事。唔係啊，同你傾下偈先啊！即係之前咧睇完嗰個團綜咧，有單嘢發覺你有個新技能喎。即係你除咗平時表演之外咧，原來你扮人扮嘢係有啲天分喎。即係你嗰個形體大師同埋嗰個對於別人嘅模仿嘅程度係好強。我想問有冇咩秘訣嘅咧？係天生得嚟定係平時已經有練習咧？我其實即係相處咗7年都好難了解佢哋，即係佢哋嘅特性啊或者咩問題。係有啲我諗身邊你哋對自己最熟悉嘅一啲朋友啊，都好易模仿到。唔係好難。OK， 哇，唔係好難。喂，想聽咩啊？想聽幾個？就今日同場嗰3位兄弟啊，可唔可以扮下先？可唔可以啊？喂，俾啲鼓勵先啦！扮佢哋啊？係啊。阿 J 最要扮嘅。係點樣咧？佢平時好即係佢好尷尬，冇諗過呢個尷尬。所以我知要做呢一 part。阿 J 嘛係咪？你演繹緊佢啊？阿 J 係即係佢平時會好嗲嘅，係即係佢好中意即係佢除咗之後即係哎呀咁樣，即係會好中意呢啲唔搞啦嗰啲。即係譬如我佢有一個整通，你，佢有一個通喺度嘅。係即係譬如我整你一個。我打死你啊！可以啊！係又真係喎，打死你！我全都好聽啲。跟住就開始喺度短嗌啦。係啊，就係咁樣咯。咁 Eden 咧 ，Eden 係點嘅咧？點樣最為人熟悉嘅？即係你 Eden 覺私底得？下就真係佢好似佢所講，佢又唔係話真係好嘈嘅，即係佢都會係點辦 Eden？即係 Eden 係嗰啲我冇所謂啊 ，OK 啊，OK 啊，我覺得 OK 啊，跟住但係佢如果遇到一啲可能佢覺得好想講嘅嘢就我覺得真係唔點樣，即係會認真討論嘅。佢會好認真係係咪？但係佢一出到佢就喂點啊，喂即係佢好中意。佢係真係好清楚，係真係台上佢可以好專業嘅，係即係呢方面要去學習，因為我覺得係好有時真係做 artist 可能我就有啲情緒啊會好易擺喺塊面度。我覺得 Eden 呢一方面真係佢好專業㗎嘛，係啊。阿 J 就佢唔開心就即係少女咁樣咯。係啦。咁阿 Stanley 咧 ，Stanley 係點樣㗎咧 ？Stanley 就如果後邊有塊鏡佢就會。喂，向住前面係塊鏡，前面係塊鏡，做個樣啫，做個樣。咁樣即係佢會 check 喺度摸咯，腹肌 check，好中意摸自己。特別係條坑。係啊，有時嗰一排演唱會嘅時候，即係你見到佢就喺度，得唔得？然之後俾你睇，會唔會俾人睇啊？會唔會俾兄弟？佢唔會特登俾人睇，係。但係心目中我諗佢想俾。會喺側邊 show 咯。係啦，但係你摸佢話，唔好啦咁樣，跟住但係又喺度摸。OK， 係咪好傳神先？係咪認為係扮得好嘅？唔係，俾個掌聲。喺呢啲狀態下，我扮有啲尷尬。OK。On a sunny day 啦，咁啊再舊年又好得太過分啦，係咪其實係一個 pattern，每年都有首歌想送俾大家嘅，即係送俾 fans，為佢哋做一首歌。我又唔會話特登即係每年啦，我又唔敢保證，因為我覺得我嘅歌都係隨住嗰一排嘅心情，或者話我有啲咩特別想表達嘅想講。咁我覺得我又唔可以話每一年都
都有類似嘅歌，但係我覺得即係可能有時一兩首已經足夠。就我相信，唔單止係我一個，我覺得即係我哋12個 Mirror 都係有好，就算唔係話嗰個 fans 指定係向 fans， 我覺得我哋好多嘅心意都係擺喺我哋自己嘅作品度，俾自己嘅 fans 睇。OK， 冇問題。好啦，最後我又係見面制，可以同大家面對面嘅交流，最想同佢哋講嘅説話係乜嘢？其實我冇乜諗嘅，我覺得因為係咯，即係我諗頭先佢哋要講嘅應該都講晒啦，即係我哋好感謝。咁都得？唔係，我覺得即係嚟緊要唱呢一首歌當初都係送俾自己嘅支持者啦，係啦，咁我都覺得在座每一位你哋都好支持自己中意嘅人啦，我覺得呢一個都係真係我覺得無論台下嘅觀眾們，你哋支持邊一位歌手，我諗都只要大家多啲聽香港嘅音樂，多啲推介俾身邊嘅人知道我哋香港呢個樂壇，無論係電影音樂或者任何幕前嘅一啲工作，其實都有助於我哋呢一個行業嘅。所以我覺得希望大家都可以多多支持啦，係啦。咁你哋咁樣做，其實只要講一兩句已經可以到我哋呢一個產業咧，好得太過分。Yes，let's go！ 所以大家好得太過分，哇！諗咗好耐呢個歌。有一次唱俾我知。我面對這份愛，不止抱歉萬次，唯獨你怎麼都不介意，閒話任人講，幾多詆毀咒罵仍舊堅持，在我害怕之時，說我可以。受挫比起我更在意，然後你禁不住糾結望向天，盼望放晴。當然你沒可能逆轉天意，但你不自量仍然去試，令我忍着淚從頭開始。誰可得太過分？誰死心塌地作我護蔭？淡淡然微笑着，若要可得比我狠。誰不准我慰問，只准我放心，蠢到為我分憂解困。即使我明明有錯，一雙腳如何奮進？還在等，誰天黑會抱憾？天光太敏感，總渴望有多些指引。迷途後望向自己足印，學好整個人生，和怎麼去愛人，才不管我在哪裏被困。但願牢牢抱着，讓你知，統統不要緊，填補所有責任，修補我決心，不再讓我天空灰暗。想反過來嘗試愛，感激你仍然與我無限近。Yeah, thank you. 抽中咗咧，佢哋會去唔同一區去收集晒，係啦，就然之後咧，遊戲公司就係啦，佢哋就負責收集，即係嗰啲就可以有機會上台啦。跟住之後收集我哋個樣，收集你就一齊齊，佢俾咗，總之跟住咧，我快速講，咁你有3個俾你揀，係啦嗰啲啦，快啲啊同，我要嗰張相係你跪低嘅，係啦。
唔係喎，公爵你影咗一張先，但我好似見到其實有4個㗎。你影咗呢張先。係啦，你要係啦。好，前面 camera， 哇係大晒 ，OK。唔係，大家想佢喺伊能都大聲俾，如果想都大嘅俾掌聲嚟聽啊！想伊能大嘅俾啲掌聲。咁樣對我啲 fans 好唔公平喎，佢哋咁嘅生活咁努力。好啦，咁樣係咁，你哋3個唔使大，淨係伊能一個大。好嘢！你哋一齊嚟玩遊戲，帶4個啊！一齊啊！獎你啦！獎你啦！獎你一齊啦！大家一齊啦！嚟啊！OK， 好，3、2、1個歡呼鼓勵佢哋，準備3、2、1。咩啊？大家都得到幸福啦。應該幾個就俾聽日定係聽日？好，嗱，大家都有福分，但係最幸福當然係聽埋你哋4位一齊為我哋唱歌啦。喂，唱歌不止啊！我哋行落嚟好唔好啊？我唔係好夠膽再落台。